被告人葛志倉多次調戲村中生產隊嘅牛乸，導致成條村牛乸大部分大肚，嚴重影響明年春耕生產。唔理你哋點玩都好，我二叔公好快就會嚟救我，到時候你一個都走唔甩。就憑佢甩皮甩骨嗰副樣嚟劫法場，簡直係異想天開。落邊嘅人聽住即刻放咗我嘅細侄，一埋亂箭射死你哋。二叔公，你嘅眼鏡呢？話晒你二叔公我都食過幾年夜粥，百步穿楊，根本唔需要眼鏡。你哋一個二個通通去同我捉住佢。我二叔公花名非洲際，你哋根本冇可能捉到佢。二叔公，我準備好啦，射啦！收到，我依家即刻救你出嚟。你射到我個肚啊，二叔公！射歪咗咩？歪得相當離譜啊，大佬！咁啱先個鋪唔算，依家嚟過，呢鋪100%中噶啦，你信我噶啦！你射中我條嘢啊，冇射中我條繩啊！叫咗你戴眼鏡噶嘛，你冇戴眼鏡嚟呢度扮咩高手啫？唔關我事啊，呢鋪完全俾隔籬嗰個妹妹仔影響晒我發揮啊！你個細蚊仔翻屋企食飯啦，出嚟睇咩大戲啫？呢鋪必中！你究竟得唔得噶，二叔公？你實在係瞄唔準嘅話，因為你對住佢射一嘢都得噶嘛？係喎，先生你往嗰邊行2步啊！理得你喐唔喐，我一樣射得中。再嚟過，哎呀跌咗一招，大佬，因為你直接吊死我好唔好啊？唔得啊，按照流程我要讀完呢個宣判書噶，咁我求你稍微讀快少少好唔好啊？呢個可以滿足你，雖然佢影響咗春耕生產，但係呢個字點讀啊？知啦，但係念佢係初犯，又對牛群嘅繁殖有功，所以我哋生產隊決定大事化小，小事化無。咁即係點啊？意思即係話生產隊決定放過佢，早啲講嘛，我喺上面射咗半日，好攰噶。你早啲問啊嘛，依家落嚟簽名帶佢翻去。葛志倉，我同你講，今日好彩有你二叔公我喺呢度，佢哋完全係俾面我先會放咗你。咁真係多謝晒二叔公你啦！令人估唔到嘅係，居然佢哋將你折磨成咁嘅樣。快啲翻去，我煲啲雞湯俾你補下。二叔公啊，恐怕我都係翻唔到去啦。一睇你就係玩手機玩嘅，平時叫咗你多啲鍛煉啊嘛。你睇下，依家先行嗰幾腳路，你就話行唔喐啦。我翻去煲湯先啦。